很多歌詞裏面都會講命裡有時終須有。那麼普通人他的努力還有沒有意義呢？還是說不如就老老實實躺平算了？喺呢個中國嘅玄學裏面嚟講咧，就唔係話叫我哋咧完全相信命運。其實呢個係命理學喺邊度走出嚟嘅咧？就係中國幾千年之前咧，道家嘅思想咧走出嚟。道家嘅思想咧，佢創造咧5種學問，叫醫卜星相山。其中咧算命咧就係呢個係星學啦。但係道家嘅思想就話咧，我哋知道有天命，但係唔可以完全相信天命，我哋要積極對抗天命。譬如古人知道算命，譬如話遲到得30歲命嘅啫，係咪躺平喺度就等個天命嚟到嘅時候30歲咁啊走咧？唔係嘅。中國道家思想裏邊嚟講咧，譬如話如果知道我哋有唔好嘅運，譬如我哋用醫藥啦、中醫啦，我哋用風水命理啦，咁就係其他嘅方法，我哋又練功啦，有醫卜星相山咧。山呢個學問就係我哋修煉。譬如打坐啊、動功啊，我哋係需要咁樣做，令到我將我哋嘅天命去改變。所以我哋唔可以話個命中裏邊注定你係咁，你就乜都唔做，躺平。反而我哋係順天命、盡人事，呢個係道家嘅思想。道家嘅思想係信有命運，但係唔好完全接受宿命論。